當基斯道夫出海嗰陣，我哋好鍾意互相發影片。你睇下，今日農場度有隻啱啱出世嘅牛仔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屋企嘅大消息啦！你哋好，佢令我哋喺分隔兩地嗰陣，可以分享彼此生命中嘅點點滴滴。下層床位間距大概只有半英尺左右，更肯準備緊床鋪。呢度係起居區，有張長凳同埋一張台。全身酸痛，又有瘀傷，關節唔舒服，同皮膚麻痹啊！見到佢豎起大拇指，我就安心。基斯算係新嚟嘅，我冇同佢潛過水，但係聽講佢成日同鄧肯一齊工作，鄧肯算係佢嘅潛水拍檔。大衛係個好好嘅人，唔會焦慮，唔會緊張，邏輯思維好嚴密，但佢總係獨來獨往。當基斯道夫出海嗰陣，我哋好鍾意。哇！我啱啱聽完，我想講，因為我淨係聽男聲咧，佢有啲似一個，我哋可以聽一聽佢，有啲似陳奐仁 Henry 有一個嘅發音咧，因為陳奐仁係新加坡人嚟噶嘛，佢嘅講嘅廣東話咧都唔係好正噶嘛，佢有啲似佢講唔正廣東話發音啊，有啲係嗱。我覺得咧講得難聽啲咧，就有啲鄉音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幫佢哋戴翻頭盔咧，我可以幫佢揾個藉口。就係咧，因為呢一班係外國人嚟㗎嘛，佢會唔會係想有個外國人嘅口音咧？即係你今日食咗飯未？我好開心。係。嗱，其實佢成段嘅配音咧，都係接近一啲唔標準嘅廣東話，係外國人講廣東話嘅感覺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啲似咩咧？有幾個嘅嘢。啱啱我一開始有個位咧，我把聲係有啲似 Henry 嘅，即係陳奐仁嘅。另外有啲似係喬寶寶嗰啲嘅，即係喬寶寶嗰堆即係香港人，即係但係識講廣東話嘅外國人。佢哋又講得唔係好正，所以佢哋啲音未發得好標準嘅。即係好似金剛講廣東話咁樣，你最尾希望佢快翻出翻啲字幕，即係其實就係個配音其實冇乜幫助你睇字幕嘅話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希望其實配音嘅作用就係希望你唔需要追字幕啊嘛，咁但係你最尾睇個 documentary 睇個紀錄片嘅時候，你係要睇翻字幕嘅時候，咁佢嘅配音嘅工作就冇做到好標準㗎咯喎。咁係咯，佢個作用係咩咧？佢用呢一個咁樣嘅方法去配音，咁。其實對我哋配音員係一個幫助嚟嘅喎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反面教材啊！即係話以後我哋唔好用 AI 做配音啦。嗱，幾得意嘅，因為講到係 AI 配音呢樣嘢咧，呢一個咧你講得啱嘅。一開始聽我係覺得佢有陣鄉音味，同埋佢有啲位咧你聽得出咧，佢好似係呢次係未製成品嘅。有一段咧係一個男仔話咩好勞累啊，係嘛？佢有一段話好焦慮。好，睇下先，有一段佢係話全身酸痛，有瘀傷嗰度，嗰度咧係似係嗰段聲咧，直情係未聲音經過處理而係好拆嘅把聲。咁而呢樣如果係播得上喺電視上咧，咁我就覺得係有啲佢係未完成嘅版本，似係一個 raw cut 啊 rough cut 就走出嚟。但係佢真係出咗街喎呢段片。嗱，因為我真係未睇過佢成條嘅 documentary 嘅嗰個電視嗰個劇集或者成啦，我係覺得唔理想嘅，真係唔理想，即係似係一個未完成嘅未完成嘅片段就擺咗上去一個公眾嘅即係 media 度播，係有啲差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講到 AI 話，即係可唔可以取代配音員啊？因為我哋都擔心嘅，即係尤其是配音員，又或者通常我做 VO 多啦，即係錄一啲即係歡迎嚟到，或者今日你而家睇緊嘅係乜乜乜咁樣嗰啲咧，我覺得咧，我睇嘅有啲嘅配音片咧，係真係可以取代到我呢啲所謂嘅錄旁白嘅一啲嘅發音啦，即係唔使好有感情，我就好清晰講晒我成段嘅對白出嚟就 OK 嘅嗰一種。係啦，我係有少少擔心嘅，因為我前排睇咗一條片咧，係點樣咧？就係佢就將 AI 即係用我把聲，或者用一個人嘅把聲啦，用 AI 化咗佢，讀晒嗰堆嘅文字佢，跟住我發覺好像真度好高，語氣都好似。係咪啊？好似，但係佢一定唔係 drama 類啦。唔係就咁，即係好似旁白咁樣去讀咯。OK。咁我就擔心係啦，真係有少少威脅，因為而家2025年啦，你聽得到有瑕疵嘅，但係你而
你而家都知道 AI 發展好快啦，即係你見我而家整嗰啲美圖 app 啊，你都可以去咗北海道影雪景咁樣嘅時候，你唔知假以時日幾多年之後，佢真係可以變成一位旁白君嘅聲。因為我而家咧，就算而家睇一啲嘅YouTube 嘅片又好啊 Reels 啊，而家係咪好興嗰啲咧15分鐘帶你睇晒成套電影嗰啲好多，我見有啲嘅旁白咧，好多都可能係 AI gen 出嚟嘅，即係佢寫咗個稿，直抌個稿上去，跟住 AI gen，而嗰把聲通常都係同一個 tone，嗰個男人聲嚟嘅。同埋有一個女聲嘅，一個男一個女。而家你睇啲 short 啊，有啲 reels 咧，都係一係嗰個男人，一係嗰個女人聲嚟㗎。咁而嗰把聲咧又唔係難聽喎，幾舒服喎。即係你當係一啲短片你咁睇咧，其實 OK 喎。咁而佢係真係做得到旁白君講晒成個故事嘅感覺，即係你咁聽冇乜所謂。所以我係有少擔心，咦？我哋嘅生存開始受到威脅啦，阿表姐。其實呢一件事咧，由有 AI 做配音開始咧，我哋呢一行啲同事咧都有討論呢一個問題。我早排明報都訪問過我啦，都有講過 AI 嗰個進展嘅呢一個問題。其實我自己本人咧，我就由唔接受，去到而家咧係稍為接受咗。係我接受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喺內地咧，我有啲配音嘅朋友，佢哋好流行去錄聲文嘅。咁而且佢哋賣自己嘅聲紋咧係賣得好高價，係咩意思啊？聲紋係即係用賣你把聲出去，賣我哋把聲出去，就錄晒所有嘢。可能嗱，其實有規限嘅喎，可能佢就係而家去製作咗呢一啲咁嘅 product， 咁譬如可能係放落一個機械人度，呢個機械人可能係愛嚟同細路仔傾偈嘅。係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將自己嗰個聲紋賣俾呢一間公司，係規限咗佢嘅用途嘅。哦，即係將你把聲買起你把聲，嚟喺呢個嘅產品度用。冇錯啦。即係好似有時有啲 e-book 都係嘅，係咪咧？冇錯 ，e-book 一樣。即係課程咁樣嗰啲。係啦，咁但係佢哋係內地你知普通話咧嗰個受眾好大啊嘛，所以佢哋嗰個價錢可以賣到可能係6-7位數字都有喎。咁但係喺廣東話佢都同我講，廣東話市場因為細啲，咁所以咧就係未去到呢啲價錢嘅，同埋睇下你咩級數嘅配音員啦。但係賣斷你把聲通常可能會賣好多啲嘅喎，因為當好似代言人咁，我買起你把聲喎，因為你唔需要讀晒即係咁多個字噶嘛，係嘛？唔使，佢會指定一大紮唔同嘅片段俾你去讀，然之後因為就係俾 AI 學你嘅聲紋啊嘛，佢學咗你嘅嗰一啲主要用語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再發展再 gen 出嚟啦，冇錯，再用你把聲去 gen 其他嘅對白出嚟咯。係。咁你錄佢好多時都可能係錄1-2日嘅喎，即係唔係咁簡單嘅。係。但係方便好多。係。即係嗱，呢個就係同翻我哋之前有幾集有講過咧，就係話，譬如萬一個配音員把聲失咗、沙咗，做唔到嘅時候，佢仍然都可以錄嗰幾句俾你，佢 gen 咗你把聲。冇錯。但係嗰位就係我買得一次，咁我仲會買得，即係已經可以學得你咁聰明嘅時候，咁你就係收嗰筆錢。其實本來你可能我呢個產品其實我出完同 BB 講嘢之後，我出個同成人講嘢，可能唔同嘅係啦，都有齊晒嘅時候，咁你咪所以佢要我哋用唔同嘅通嘅，例如話呢一段你好開心咁樣講，呢段你好 sexy 咁樣講，呢一段你就可能比較溫暖咁去講，即係佢係有唔同嘅通咧，係要我哋去做嘅。咁但係當然，我到而家我都未賣我把聲啊嚇，因為我始終有好多考量喺裏邊，即係我如果有一日呢一間公司係唔堅守佢嘅承諾。將我個聲去咗，可能講一啲粗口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或者有時將你把聲變咗啲詐騙集團嗰啲。係啊，又或者 Hello， 我係 Bell 姐啊，匯5000萬俾我咁樣，所以你把聲唔係咁啊，但我扮咗佢啊，即係咁樣嘅話就大件事喎，即係我就咁聽，咦？阿 Bell 姐要錢喎，我匯俾佢，因為啲原來5000萬好少啫，喺 Tristan 嘅嚟講。係咯，咁啊大鑊咯呢啲，所以都係要好好保護自己嘅聲紋。所以其實好得意嘅，我諗 AI 呢樣嘢而家發展蓬勃啦，但係我諗係要睇翻法律點樣要綁翻緊。冇錯，法律係一樣嘢，我哋自己點去同人哋簽一個條款去保護自己，都係一樣好重要嘅嘢。係嗱，講到啱啱而家我哋啱啱睇咗條片啦，係一個 AI 嘅紀錄片嚟嘅。我諗佢係製作得有啲小粗劣嘅。太過粗製濫造啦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呢個係唔合格嘅，即係如果好彩佢係 AI，佢唔係同
唔係同行，唔係行家。咁你真係可以講到話佢啲發音唔好，邊幾個字你覺得係特別差咧？有冇啊？頭先我聽咗女仔嗰段，咁咧一開始佢講我攞翻嗰段文章出嚟先。係，佢有幾個字都係讀得聽唔明，我要睇翻個字幕或者要睇翻佢講緊啲乜嘢嘅。係啦，佢一開始就係當基斯道夫出海嗰陣，佢個海字唔知點解有 R 音嘅，係出海嗰陣嘅喎。哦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就係話去農場今日農場道有隻啱啱出世嘅牛仔。我一聽我以為佢講緊係黃大仙嗰條農場道啊。咁如果我哋配音咧，我就會講喺農場嗰度。即係嗱，我哋人咧就有人性啊嘛，我哋覺得啲字眼有唔啱嘅地方，我哋會即刻去修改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覺得好得意，呢一個係個好消息。其實中間咧係應該有個 pause 位，佢冇 pause 位咧，令到你亦都喺聽上面有個錯覺。咁然後有一句係咪對住嗰啲動物講你哋好咁嘅？佢好停嘅語氣，你對住動物講噶嘛？你哋好係咪要揚聲多少少，同埋再開心多少少啊？跟住咧就最尾去收口嗰句點點滴滴。其實佢嘴咧一路係冇。佢個 pacing 都錯，我覺得佢個 pacing 係錯，即係佢個擺位啊，即係每個字嘅擺位。個停頓位有啲奇怪，我懷疑佢係逐粒字擺上去嘅，所以咧佢中間係啦，佢中間冇咗啲轉接，我哋人講嘢咧食咗飯未啊？你有啲字音係長短唔同噶嘛，佢直粒字音都好似係咁上下長短，亦都冇一個可以係一個彎咗嗰個音咧，聽上嚟係好唔舒服。嗱呢個有啲似咩？以前我細個咧仲用電子詞典嗰啲發聲詞典啊，即係教英文啊，你有時。其實而家嗰啲 e-book 咧，譬如你想佢，因為你唔想睇咧，咁你就直接讀出嚟咯。佢咪逐個字咯。我今日落咗床咁樣。係啊。咁我就咁聽，其實佢所有，即係我聽咗幾句，其實我已經覺得啊，就係一個好似外國人講廣東話，係有少少辛苦嘅，聽得吃力嘅。就唔知係咪因為佢條片係一個外國人啦，但係好奇怪，因為你而家譬如你睇所有嘅配音片。除非佢好特定要做一個咁嘅角色，即係譬如佢個劇情係要，我今日係一個外國人嚟咁樣，就可能要係有少少歪音，但係你成條片係聽得好辛苦。同埋你係放我哋香港觀眾睇㗎嘛，你點都要本地化咗佢，你係唔需要扮外國人嗰個語氣嘅音調咧去同我哋講嘅。但係今日咧，我想同睇緊嘅觀眾又好，又或者 AI 可以講啦。今日阿 Bell 姐俾咗好多 tips 嘅 AI 可能聽到啲 tips， 佢再運算下，好我啲點點滴滴個 pacing 或者我嘅發聲揚聲咧，佢再更變多少少，嗰個語氣就會再好啲。因為咧，我近排又係睇咗一條片咧，就係將即係其實一啲綜藝節目嚟嘅。咁佢就係本來嗰個成個節目咧係用廣東話去講，咁因為佢而家要迎合內地市場，亦都係想俾內地市場嘅觀眾睇，唔想淨係上 subtitle 上字幕啦。我要埋條聲咧都係配音嚟嘅，即係都係配音。但係如果又要請一翻即係嗰啲嘅藝員，要再逐個配咧，其實好嘥時間，因為佢係一個綜藝節目咧。嗰啲參賽者要再配個普通話啦，哇！主持又要普通話嘅，係啊，轉普通話，係。咁跟住哇，咁咪好大件事，因為你首先嗱，你作為一個即係一個電影嘅導演都知，你要 book 嗰個房啦，錄音房啦，你要又要 book 幾長嘅時間 ，book 幾多人逐個錄啦，就好嘥時間嘅。咁佢哋我諗起嗰時配嗰套 Running Man 啊，韓國嗰套又係呢啲綜藝啊嘛，哇！你知幾亂嘅啦 Running Man 又多人啦，跟住呢度一句嗰度一句，可能係一齊講又有啦。如果你真係真人去配咧，你係要捉得好呢啲位咧，其實係要好花時間。咁嗱，咁就好影響呢一行業嘅發展㗎咯，因為我就見到呢個 AI， 佢將一個我而家同你講緊廣東話咧，所有。入咗 AI 之後，我哋變晒講普通話，而學埋我哋啲語氣嘅，即係你就咁聽就咁睇咧，你聽得出係 AI 改嘅，即係佢啲發音點都係有少少唔同，但係其實係我覺得做得係唔差㗎。係咪啊？即係你可以譬如我想賣埋俾日本人市場睇嘅，我哋將條日文，我哋就俾埋全世界去睇，唔同國家語言都有嘅，咁就得㗎啦。同埋個價錢貴啊！喺內地啊，你唔使 book 咁多人，你淨係揾一個人幫你打份稿上去，然後就係吞翻嗰個聲音。係啦，你可能買咗呢個嘅程式就 Gen
我聽個價錢係可能係幾百蚊人民幣。哇！咁你點啊？你即係諗下，我哋嗱阿 Bell 姐你做呢個嘅導演，你要 book studio， 跟住你要 book 時間 book 人都唔止啦。book 人仲要夾咧，唔係個個係同一個時間可以 OK 喎。個人薪金同埋個 book 場時間，樣樣都係錢嘅時候，佢幾百蚊做到。所以呢個係我係覺得會有擔心到嘅，即係令到哇佢係咩國家語言？即係嗱，我哋熟悉嘅，因為我哋嘅 mother tongue 啦，母語都係廣東話，但係我突然間要個韓文又得，印度文又得，幾百蚊做得晒啦。即係嗱AI 做到嘅呢一啲可能唔同語言，聲音差唔多，但係語言唔同，佢哋可能係做得到。咁所以我哋作為係配音呢一個業界嘅同事咧，要諗下我哋點樣可以保障到自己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咪可以提升翻自己，可以做得更加好，等 AI 真係仿效得唔會係100% 嘅，因為我哋人聲咧有我哋嘅溫度，有我哋細緻嘅地方，而我哋講説話有唔同嘅層次㗎嘛，我哋嘅感情咧係可以有唔同嘅層次，所以我覺得我哋要練好自己嘅演技。就算 AI 出現啦，我哋都要做到有一啲部分佢哋唔可以替代到我哋，而保住翻我哋喺呢一行裏邊嘅一啲叫做地位咯，唔好講飯碗咁可悲啦。即係呢一行裏邊，始終我覺得配音都係藝術成分嘅。你 AI 始終係一個電腦嘅工具，係咪啊？我覺得佢係冇藝術成分可言嘅，咁我哋就要保留翻呢一個我哋嘅特質同埋優點咯。同埋因為我而家就係睇緊咧因為 TVB 都出緊一個 AI 嘅短劇啊嘛，取代晒所有嘅演員添啊！直情係我睇咗少少嘅，我冇追嘅。但係你嗱，我出咗街㗎啦。有啲 promo 有 promo 我睇過，有睇過嘅。我係發覺似咩咧？我自己嘅感覺啦，就似係以前你睇嗰啲動漫咧，即係金田一啊、柯南嗰啲咧動畫版，但係就越嚟越似人。咁因為動畫你一定係配音㗎嘛，你唔可以即係佢唔會個動畫識講嘢㗎嘛，佢係動畫再加人。就我仍然都係好似喺一個即係二次元世界睇緊，所以令到我覺得好似你啱啱阿 Bell 姐講個溫度係爭啲嘅，但係我係會有個擔心就哇佢而家做得咁犀利嘅時候，五六年後或者10年後係會點樣咧？咁所以好似啱啱 Bell 姐話齋，真係大家即係同行，即係點樣令到自己嗰個專業啊冇可能俾到 AI 取代你咯。冇錯。Bell 姐小教室 Bell 姐小教室啦，而家就由 Bell 姐示範下點樣讀一個有溫度又有感情呢個嘅旁白啦，教下 AI。好。當基斯道夫出海嗰陣，我哋好中意互相發影片。你睇下，今日喺農場嗰度有隻啱啱出世嘅牛仔，係咪好得意呢？呢個就係我哋屋企嘅大消息啦！你哋好，佢令我哋喺分隔兩地嗰陣可以分享彼此生命中嘅點點滴滴。我就示範完啦，不如俾 Tristan 講一句試下。好，我哋試下先。大衛係個好好嘅人，唔會焦慮，唔會緊張，邏輯思維好嚴謹㗎。